真係估唔到，原來中環有個咁特別嘅地方。你睇下，啲舊樓改建咗咧，一間一間好特別嘅鋪頭喺度喎。嗱，呢一邊係賣 accessory 嘅，嗰邊咧對面嗰堂咧就賣玩具嘅。聽就聽咗好耐啦，我都係第一次嚟，又幾鬼有特色喎。呢個地方咧叫做 PMQ 啊，我以為係一個普通嘅商場咧，佢又唔係嘅，佢係一啲舊樓改建而成嘅。除咗有一啲好特色嘅零售之外咧，呢一度咧仲有一個舞台。點解我會嚟呢一度？就係因為呢度個舞台一陣間Moeaz咧就會喺呢一度表演。呢度唔單止咧有 accessory 玩具，仲有我最尊敬嘅四姑姐。我細個嘅時候咧，好中意玩四姑姐嘅。不過我玩嗰啲咧就再舊款啲，即係唔係呢啲勝利者嗰啲啊，係 Hot Shot 啊、黃蜂啊、Boomerang 草蜢嗰啲啊，都玩。我阿哥仲攞過冠軍添。呢度有間餐廳都幾有格調咁啊，又有賣下香薰啊。哇，幾正㗎喎呢間玩具鋪。Get 得咯，哇，咁樣嘅喎，啊！好啦，教練都到埋啦，咁我哋可以去揾阿Moeazさん啦。Moeazさんに、Moeazさんがここでちょっとショーしてるって聞いたんで、見に来ました。仲有佢 Umi さん同我哋參加過一次大胃王比賽嘅，睇翻之前金殼拉麵嗰條片咧。係啦，兩位不如介紹下啲靚女先嚟，得唔得？喂 ，hello， 你哋係？講笑，我又啱啊！你講得好啱啊！上手。爆尾，我係千華，千華今日識到你哋喎。係咪㗎？我哋第一次表演啊，呢個係。咁慢啦，係嗱一聲。黐下。嗱，而家咧我哋去表演係7:02啦，係，仲有1個鐘到嘅時間。係咁佢哋就係人生第一次着呢一個衫 ，idol 嘅衫。係咩？你哋本身唔係 idol 嚟嘅咩？我哋唔係啊。你哋好 idol 啊！你哋係。覺得2026年要接受新嘅挑戰。係，冇錯。所以就俾呢個挑戰俾自己。哇！好佩服，呢個係好有膽量先做得到。素晴らしい。下次到你哋咯。唔係，其實唔係啊，其實今次咧我都有心理準備，我都會上埋個舞台㗎啦。但係可惜冇人嗌我上去。係啊。Hello， 可能我唔需要介紹，大家都識佢啦。呢位就係澳門，你自己介紹咯。我係阿玉。啱啱做練習緊。哦，可唔可以做少少俾我哋睇下？觀眾朋友最想睇就係練習。我又想跳下。係。即係靚。係啦，跟住隻手喺上邊，跟住腳喺呢邊。好啦，咩貓都得。OK， 好。你老虎都得㗎。3、2、1，靚。哇，好好喎。得唔得？你應該踢佢有喎。有啊，有咩？有啊。Moeaz，こんばんは。こんばんは。見到Moeaz啦，好開心啊！係。好驚 key 啊！係。係喎。元気いっぱい。驚 key 拜棒棒啊嘛！犀利啊！嗱，而家仲有1個小時咧，Moeaz就出場啦。今日成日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 idol 都有表演嘅。一陣間咧，最後壓軸咧就係阿Moeaz啦。佢嘅心情係點咧？而家緊張してますか？ちょっとドキドキしてます。いや、東京では結構こういうイベントっていうのはずっといつもやられてるんですか？結構あります。あ、結構あるんですね。でも香港deは初ライブnaのde。係，其實喺東京都經常性會做嘅，但係喺香港係第一次做呢一個 live 嘅形式，係，所以都有啲心跳嘅。楽しみにしてますので、頑張ってください。係。做緊嘅未買飛嘅記得快啲嚟買啦！平時你都係咁樣出街嘅時候會用呢個書包嘅。啊，裏邊有冇咩㗎？裏邊個袋裏邊。入邊係。只不過係一個載咗資料嘅。哦，咁樣，我以為係一啲應援嗰啲。佢係啊！哇，犀利！我今年見過最靚嘅書包。啱訪問完佢。
こ次元が治るまでねたくさん褒めてね好精彩啊咧！本來咧我又想播多啲嘅，不過咧呢一個係歡樂馬介休呢個精彩嘅秘密演出，所以咧我都唔方便播太多啦。咁咧大家可以去呢個歡樂馬介休呢個 YouTube 頻道嗰度咧期待一下佢哋嘅新片啊！呢個時候不如我哋訪問一下呢一方面嘅大前輩先。我身邊呢位咧就係嗱喺呢個界別裏邊咧應該好多人都識嘅，你係。大家好，我係Aki，咁我全名咧係 Hanazono Aki。其實香港嘅好多 idol 都會跟翻日本個套，咁就會幫自己取一個日文嘅姓氏咁樣咯。哦，咁樣。係啦，Hanazono呢個姓氏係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 idol 嘅姓氏嚟嘅。係。咁樣，咁我就希望成為好似佢咁嘅 idol，所以就。但係我頭先咧聽下有位大前輩咧就講咧就話你係呢一個界別嘅大前輩啦。雖然咧你個樣子係好後生啦，咁但係點解你會係大前輩？可唔可以同觀眾朋友分享下咁咧？係，咁其實可能大家唔知道啦，但係香港其實都有呢個日本式日系嘅 idol 嘅，咁就我哋古老啲傳統啲會叫地下 idol 啦，咁但係其實另一個好聽啲嘅名或者而家會叫嘅名就叫 live idol，係啦，就係做 live 嘅形式嘅 idol，咁即係你可以近距離見面咁樣嘅。地下アイドルからライブアイドルってことね。咁啊，其實日本就有咗好耐啦，你話地下 idol 咁就不過地下呢個名確係俾我哋嘅感覺又好似係嗰啲 rock and roll 嗰啲，但係你哋唔係噶嘛，係嘛？係啦，咁我哋香港嘅 live idol，咁基本上都係大概 around 呢10年鬆啲先至開始嘅，咁更加蓬勃發展就應該係呢5年內嘅事情咁。咁你都應該出咗唔少功勞㗎喎，係嘛？我只係一個 OC foot 咁樣咯。咁我可以咁講，喂嗱，首先嚟講咧，我就知道咧，你本人係去過日本做 idol 嘅喎，可唔可以講少少呢啲方面嘅嘢？得唔得啊？可以啊，可以冇問題。分享下又係。咁其實我哋嘅工作就係唱歌跳舞啦，咁樣係啦，咁就係啦，跟住嗰唱歌跳舞嗰樣啦。係咁，其實香港都有好多嘅，咁嗰陣時就係我都比較早嘅時期開始出。即係出道咁樣樣啦。如果你而家先20歲到，咁你都10歲我唔止20歲嘅，我唔止20歲。係啦，咁但係其實都有好多限制嘅喺香港，即係例如可能日本嘅，就算唔係地上嘅 idol AKB 嗰啲都好啦，其實都係會有機會可以上雜誌啊、出唱片啊、Tower Records 啊咁樣，其實有好多機會。但係香港嗰個限制比較多啲，即係有好多嘢係做唔到嘅。咁我做唔到係即係唔俾做啊，就係冇咁嘅資源。應該咁講，同雜誌呢啲比較傳統上望落去好 major 嘅嘢係有斷層。斷層係啦，咁樣。哦，咁樣，即係個文化唔夠深香港，所以咧就有好多嘢就變咗嚟講做起上嚟咧都冇乜人 support，係咪咁意思？係啦，係啦，係啦。所以你就把鬼火自己去日本嗰度咧就開拓呢個市場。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日本 idol 嘅，咁嗰陣時就係覺得我都想做到想做嘅嘢，咁所以就將喺香港建立嘅所有嘢一次過咁啊掉低咗，咁就將日本啦咁樣咯。素晴らしい嗱，呢樣嘢咧勇氣係非常之緊要啊，再加上咧有本事先得啦，係咪？咁啊，今次咧呢一個 festival 你係負責。其實咧今次呢2日啦，咁就有好多香港而家都非常之優秀嘅 idol 咧係有喺度表演嘅。咁我自己而家翻咗嚟香港冇幾耐啦，咁我主要都係教人跳舞，跟住幫人編舞嘅。咁樣。喂，你越講越多，你其實係萬能㗎喎，其實係咪啊？嗱，大家記得啦。Aki san咧係一個即係一個叫做點講啊？喺香港對於日本 idol 嚟講咧係非常成功嘅一個例子嚟嘅。咁啊，希望咧。大家如果有興趣，パイオニア的な存在かな。いやー、そこはでも自分の口では言えないですよ。でもアキさんがいて、いろんな香港のアイドルたちがこう頑張って
少しずつこう名前が売れてきたっていうのもある。まあ自分で言うとちょっとあれなんですけど、もううちの女の子のファンがもううちの営業でアイドルやりましたって言われたことが何回もあって、それが嬉しいなって。確かにそれはすごいね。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咪真係好犀利！第一啦，佢啲日文係好漂亮，第一眼我以為日本人嚟㗎。嬉しい。まあ本当本当本当。多分日本に行くと日本人っぽい顔であったり目であったりなる。喋り方も変わるんですよ。你頭先就講啊嘛，冇乜資源，冇乜人報導啊，係嘛？咁啊，今次咁大型啦，希望捉到好多香港人嘅關注啦。記得仲有一樣嘢，我哋有個台咧叫做大島遇龍威。如果你需要幫手嘅話咧，隨時開聲其實我本身識你哋嘅。本身識我哋，做咩唔打俾我啊？哦，原來佢係秘密。はい、アキさん、質問があります。はい。香港には今香港人の女性アイドルって大体どれぐらいいるんですか？いや今星の数ほど。星の数ほど。本当にもう正直ね、10年12年くらい前ではもう2組3組くらいしかいなかったんで、今もう本当にこの4年くらいの間で一気にめっちゃ増えました。1万人ぐらいいる。いやいやもうそこでもいやでもチームはまあおそらく100以上100チームですね。哇！其實基本上咧就香港嘅 idol 因為資源比較少啲啦，咁所以就一開頭都會係 cover 翻日本啲歌多啲嘅。即係香港 idol 係唱日本歌㗎。係啦，咁但係近年咧都有好多嘅香港嘅 idol 佢哋會自己整原創曲。咁首先就係整咗日文先嘅，咁但係都有啲會直接整廣東話版嘅咁樣咯。そういうことね。いや，因為咧其實係我哋個觀眾80%都係香港人，但係咧有一部分即係幾千個觀眾都係日本人嚟嘅，即係我身邊啲日本人啦。咁啊住喺香港嘅，佢哋都可以認識下，即係我哋香港嘅女 idol 嘅存在㗎嘛。なのでもしそういう香港にいる香港人のアイドルグループがいるんであれば、まだちょっと情報ください。はい。いくらでも送りますよ。皆さん、我哋都盡量皆さん期待しててください。はい。またその概要欄に貼っておきますので、そこにクリックすれば見れるかもしれません。はい。原來有好多年青人呢喺暗地裏努力奮鬥中㗎，大家都俾個 like 佢哋啊！喜歡我哋節目嘅朋友，希望你哋可以踴躍留言、讚好、訂閱我哋。有你嘅讚好，我哋會做得更加好嘅。希望你哋都中意大島遇龍威2.0。關於旅遊同埋飲食以外嘅話題呢，我哋會喺呢一邊2.0頻道公開嘅，所以記得訂閱埋2.0頻道啊！多謝各位嘅支持，干巴爹！